咁今日我哋就做呢個以前酒樓好興嘅魚香茄子炆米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咁咧啲肉碎咧，我哋俾少少生抽，輕輕撈一撈佢先，俾少少生粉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燒油拉咗啲茄子先。咁我哋落茄子嗰度咧，千祈要慢油啲啦，唔好等佢含油。好啦，咁啲茄子咧，我哋拉到金黃色咧，就可以倒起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煎一煎啲米粉，啲米粉煎過咧，就比較容易索水，同埋會炆得腍啲嘅。攤開佢，俾少少油煎香兩邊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都係煎到兩邊金黃色。咁就可以倒起佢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煎一煎啲肉碎。倒起佢，跟住再煎埋啲鹹魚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裝佢嘅備用。因為我哋唔想啲炆出嚟咁油咧，所以咧我哋俾少熱水淋下啲米粉可以，同埋俾啲熱水淋下啲茄子，咁煮出嚟咧就冇咁油膩啦。好啦，我哋煸下啲青紅椒、芽菜，俾少少鹽落去，倒翻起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俾埋啲鹹魚落去，俾少少水、鹽、俾糖、少少味粉。少少雞粉、蠔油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啲米粉擺埋落去炆，周細火慢慢炆到佢透嘅要，等佢慢慢索水。好啦，炆到佢咁上下咧，我哋將茄子啊、芽菜啲擺埋落去，跟住俾少少生抽、少少老抽，但係要炆到啲米粉咧起膠嘅。
冇水嘅，等佢吸晒啲水，跟住最尾落半圈埋。好，跟住最尾咧，我哋落埋啲韭黃落去。好啦。好，咁以前我哋酒樓最興嘅港式嘅粉麵咧，魚香茄子炆米咧就做好啦。咁我哋拉茄子嘅時候咧，一定夠猛油啦，如果唔係佢就會含油嘅。咁我哋煎完米粉之後咧，俾水淋一淋佢咧，咁炆出嚟就冇咁肥膩㗎啦。多謝大家。